喺好多人嘅刻板印象入邊啦，都覺得秋冬浸溫泉先係最適合嘅喎。又話咧夏天浸溫泉係未夠腦入咗水啊！我哋嚟問下豬豬係咪先？夏天適唔適合浸溫泉㗎？豬豬，其實呢，好多人都唔知夏天浸溫泉係最爽嘅。第一個呢，你夏天飲啲可樂啊、奶茶啊，飲到個肚腩好似我咁大，就要浸啲溫泉去濕氣啦。第二個呢，你睇得我一個人一個池喎，包場，少啲人浸咪舒服啲。有好多朋友仔咧都想知咧，每次浸溫泉咧，點解有啲人咧用塊濕布放喺個頭頂度啊？都好好奇啊！豬豬可唔可以同我哋嚟攻略一下，分享一下？其實呢，你講緊係咪好似哆啦 A 夢咁樣啊？哦，你睇翻個圖好得意，其實唔係為咗貪得意先咁樣噶，其實係有啲功效嘅呢。個功效就係擺個濕布喺頭頂呢，可以平衡到身上同埋頭頂嘅溫度，因為你浸溫泉身係熱嘅，頭頂係凍嘅，咁樣你平衡咗就唔會頭暈，你個氣就會順啦。咁各位朋友仔記住關注我哋關鍵旅遊啦，我哋去到邊都有啲實用嘅貼士同你分享㗎。